大家好，我是 Mr. Manso， 今天为大家讲的就是 S1 的 Exercise 12A Laws of Positive Integral Indices Question 26。 照旧数目字紫色，代数就蓝色，除数我们就转了做啡色。问了除数我们应该怎样处理呢？处理除数的不二法门当然是将它转做乘倒数啦。咁啲數字好弱啦，就約走咗二先啦，三十得翻十五，四得翻二。約上約啦，轉一轉顏色俾你睇下，十五同埋負五咧，我哋就約成為三同埋負一。簡化咗少少，我先再計落去啦，費事畫面太花啊。上下手先約三隻 M， 上格剩翻一隻，下低得翻一因子一喺度啦 ，OK。甚至乎同隔離只 M 約埋添，咁就上格就冇曬 M， 下格都冇曬 M 噶啦。再隔離 N 九次咯，同時約去五隻 N 嘅話咧，咁上高由九隻就降到得翻四隻啦，咁 N 嘅四次啦。咁我哋可以再約上約嘅就係 N 四次同埋 N 二次，咁應該都約到好盡下啦。下低得翻咧就係負一乘二再乘一就係一嘅，咁當然剩翻嘅係負二啦，負好抽埋出去啦。上高咧就係三乘以 N 嘅二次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最後嘅答案啦。如果我要總結呢條數嘅話，我只能夠同你講最簡單嘅諗法就係將除一個數轉成乘倒數，係咁多。睇埋隔離呢一條數啦，又係啦，紫色代表數字，藍色代表代數，除好用咗啡色，除好點搞啊？嗱一聲將佢轉做乘倒數咯，除一個數即係乘佢個倒數咯，後邊嗰個除數都係。約咗嗰個負四同埋廿四先，下邊嗰個咧就剩翻負一，上邊嗰個咧就剩翻六，仲有冇得再約啦？當然係有啦，就下邊嘅負十約完之後咧，約走咗二之後咧就剩翻負五，六約走二之後咧就剩翻三。大膽啲啦 ，A 六就約剩一，下底有 A 八隻嘅，咁啊剩翻 A 二隻。為了簡化畫面，我將上格約剩的3、B7 次寫在這裡，下格多些東西就是有負5、A2、A3， 還有個負1個你不要留，然後還有 B2 和 B 的、OK， 如果你覺得不清晰的 pause 畫面慢慢看，那我就會將上下格還有兩隻 B2 約走了，只有 B5， 下格只有1，再約多一次就約走一隻 B 咧，上高仲剩翻四隻 B 嘅，下低咧得翻個一嘅啫。最後答案啦，上格就剩翻三 B 四次，下格剩翻正五 A 五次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兩隻 A 相乘同埋三隻 A 相乘夾埋就係五隻 A 相乘啦。最後如果要再提大家咧，就係呢句：除一個數就係乘一個倒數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